大家好，又係我 Version A 啦。今次咧我就去夏威夷，今次嘅行程好豐富啊，咁就一連咧去咗10日夏威夷。搭飛機去啦，就要轉機嘅，因為香港咧就好似冇直航去夏威夷啦。咁咧就一係就喺日本轉機啦，一係就喺韓國轉啦。咁咧我就揀咗喺韓國轉，咁就搭呢個韓亞啦，大概係6000蚊左右咧就可以來回去到夏威夷啦。我今次咧就係6月中去嘅，一到埗咧就已經有架巴士，咁就去到我哋住嘅第一晚同第二晚嘅酒店啦，就係 Hilton 嘅 resort。我哋 book 咗呢間咧就係 Rainbow Tower， 打開個門咧就已經勁大個海，已經見到佢哋好出名嘅地方啦，就叫做 Diamond Head。冇錯啦，就係直望嗰個綠色嘅山啦。咁佢以前係個火山嚟嘅，咁而家已經係死火山啦。望落去咧就係成個 Waikiki 嘅沙灘啦，都係好出名嘅喺 Honolulu 嚟講。咁呢個島咧就係個 Oahu 嘅島啦。咁其實夏威夷咧有好多個島嘅。咁另外咧就可以沿住個沙灘行晒所有沿岸好出名嘅酒店同 resort 啦。見到好多太陽傘啦，好正，大家就瞓喺度就可能睇本書就瞓一日啦，啲外國人。咁咧睇書嘅大部分都係外國人啦，唔知點解佢哋好中意喺個沙灘度睇書。咁我咧就會喺屋企睇咯，因為沙灘又好曬啦，係咪？其實又會反光嗰張紙，我就唔係咁中意喺個沙灘度睇書啦，我都係中意游水多啲，同埋曬太陽。Hilton 咧對出就有一個鹹水嘅 lagoon 啦，佢啲水咧係特別凍嘅喎。我哋一行入去，本身諗住入去游下水啦，點知咁凍嘅，之後就浸咗隻腳就出翻嚟啦。咁另外咧可以你中意咧就俾錢啦，就可以租借嗰度嘅一啲水上活動，例如卡一一啲水泡啊等等都可以借嘅，不過就好貴啊，我覺得。咁如果你要借水泡咧，不如就去 ABC Store 度買一個啦，好似平啲。咁咧 Hilton 呢個 resort 咧，逢星期五晚咧佢都會有得放煙花，所以星期五晚嘅酒店咧係特別貴嘅。咁而我哋住嗰間房咧，一望出去咧就已經見到嗰個煙花啦，好近，勁大聲，勁嘈，都幾震撼嘅。就算咧你唔係住喺 Hilton 咧，你其實都可以喺下邊沙灘嗰啲位坐喺度欣賞呢個煙花嘅，所以都推薦。第二朝一早啊，咁我哋就搭咗一架 Waikiki Trolley 啦，咁就第一班嘅車咁就出發，去到呢個 Diamond Head Crater。以前就係啲軍事用途嚟嘅，即係啲美軍啊就會喺嗰度駐兵，咁就望住晒呢個海岸咁樣，所以行到上去啦，佢都會有一個軍用嘅瞭望塔咁樣。咁我哋而家都開放咗，可以俾人行入去嘅，都好得意。留意翻咧，你去呢個 Diamond Head Crater 咧係要預約先嘅。咁你冇預約咧，到時就要喺門口度有個 QR code scan 再買飛，咁就有機會係會 full 噶。行到上頂咧，就會見到一個直升機嘅停機坪喎。咁喺嗰度咧，其實就可以望晒成個 Waikiki 海岸，超級靚啊！180度海景。呢度咧又易行又易去又靚，所以咧100分啊！推介所有人去到 Honolulu 咧都要行上去。咁點解 Diamond Head Crater 係叫呢個名呢？咁咧就係以前1825年嗰陣咧，有個英國嘅水手發現有啲好閃嘅石喎，咁就誤認咗係鑽石，咁就改咗呢個名啦。咁其實咧就只係執到啲其他嘅石頭啫。咁行上去好快噶咋，咁同埋佢啲路咧已經鋪好晒，係好適合一家大細去咯。咁大概係行
如果快，其實半個鐘已經上到頂啦。咁如果慢慢行又影下相，咁就可能行1個鐘啦。咁呢度就係嗰個軍事用途嗰個瞭望塔啦。咁咧可以入去捐入去，之後仲有條樓梯行落去添嘅。咁好多時咧都會 miss 咗呢個位啊，因為咧佢好隱蔽嘅，同埋要捐入去啊。我哋都係跟住前邊有個小朋友捐咗入去，我哋先知原來呢度係可以捐入去。咁同埋有啲隧道啦，呢度好黑嘅，同埋好焗嘅。呢度如果好多人。另外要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叫做 KCC Farmers Market 喎，咁就係淨係逢星期六嘅朝頭早7點半至到朝頭早11點開嘅啫，開幾個鐘嘅啫。咁咧我哋就喺行完呢個 Diamond Head Crater 之後，就搭巴士去呢個 KCC Market 啦。入邊咧就好得意嘅，好似香港嘅跳蚤市場咁樣啦，咁就賣好多唔同嘅嘢食。有嘢飲啦，咁好多時咧都係當地 local 一啲農夫嘅製成品啊，有一啲沙律啊、yogurt 啊等等嘢食，超多人。我哋去到其實都10點左右，咁就其實準備閂啦，有好多貨品咧都已經冇晒啦。咁呢個咧就係意粉嚟嘅，我哋都嗌咗呢一個意粉。好特別嘅，佢嗰啲意粉嘅質感似係咧自己手製嘅，勁大碟，咬落去咧煙煙韌韌咁樣啦。佢仲配埋2個包俾你飲佢啲汁食。第二朝一早咧，我哋就搭飛機去另一個島啦。我哋本身就係 Oahu， 即係 Honolulu 嗰個島啦。咁而家咧就嚟到 Maui 啦。一落機咧就機場嗰度已經有人表演唱歌跳舞。離開機場之後咧，我哋就租咗車，咁就係架4驅車 Jeep 仔，咁咧就揸上去下咧 Akana 個火山。一上到去勁大風，係好凍嘅，所以大家去咧要帶多幾件衫，風褸、頸巾都要帶。咁呢度咧係好出名睇日出嘅。其實如果大家咧想嚟呢度睇日出咧，就要早60日喺官網嗰度買定飛 reserve 定啦。另外咧呢度仲有好多好出名嘅行山路線嘅，有啲要行幾日添㗎。咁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留意下。喺呢度咧，一架車嘅入場費就係30蚊美金。成班8左右咧，8、3就24，就240蚊港幣左右。咁就包晒架車同埋上面啲乘客噶啦，已經。Maui 呢個島呢個名咧，其實就係來自於佢哋夏威夷一個傳說故事入面其中一個英雄人物嚟嘅。迪士尼近排咧咪都有一個卡通就係講 Maui 嘅。留意翻喎，呢一度咧其實係有3000米海拔噶，咁都屬於高山噶啦，所以就要注意下，唔好行動得太快啦，因為佢哋嘅氧氣係會稀薄少少嘅，同埋咧佢係會溫度係特別低噶，低過海平面20度左右。呢度咧就冇小賣部，冇嘢食買嘅，咁所以咧就要自己帶嘢食去啦。咁但係咧，你就可以帶個水樽去嗰度斟水嘅。離開咗下呢Akana嘅山頂之後咧，咁我哋就揸車去奇克沙灘入住呢一個 Maui Vista 啦。呢度咧就咁行幾步路對出咧，就已經係好出名嘅奇克沙灘啦。呢度咧冇Waikiki咁多人啦，但係風景咧都係非常之優美，個海咧都係咁藍。夜晚咧，我哋就行咗去附近一啲 food truck 嗰度揾嘢食啦。呢度咧就係喺我哋住宿
隔離大概10分鐘路程啦，咁就有一個 parking lot 嘅位，就係俾大家買唔同嘅嘢食啦。呢度有好幾格 food truck，咁我哋咧就嗌咗個漢堡包食。呢度嘅嘢食咧都平均嚟講係幾貴嘅，閒閒地可能一個餐啦都要10幾至20蚊美金。第二日我哋朝頭早一朝咧又再出發，咁就揸車去 Kaanapali， 咁嗰度都係一個好著名喺嗰度嘅度假地方。咁我哋就去咗呢度潛水。我哋去之前咧，事先咧就喺網上面 email 聯絡咗呢一間 Black Rock Scuba 嘅鋪頭，就講我哋邊一日幾多點會嚟呢度潛水啦。咁去到咧嘅教練就會帶我哋去出海啦。事前咧佢就會問我哋有冇潛水牌啊等等嘅資料啦。咁去到咧，雖然佢知道我哋有 Open Water 潛水牌啦，咁但係咧佢都會簡單咁講一講安全嘅守則咁樣嘅。阿教練咧都好專業、好細心帶我哋出海啦。咁亦都講話佢其實喺呢度咧潛水嘅經驗咧係已經有好多年噶啦。咁所以我哋都好放心跟住佢。咁佢時不時咧就都會指我哋睇一啲比較特別嘅海洋生物啦，例如可能見到海龜，佢又會叫我哋啦。嗰度嘅水溫係好舒服喎。咁我記得咧，印象中我就着咗5mm 厚嘅潛水衫啦，咁就長袖加隻腳咧就係短褲咁樣，咁咧都唔會覺得凍，涼涼地咁樣好舒服。嗰度好多一群群嘅魚仔啦，間唔中咧就會有條勁大條嘅，好似吞拿魚咁樣游過，好過癮。同埋咧，夏威夷係有一條好出名嘅魚嘅喎，嗰個名咧係好長嘅，叫做 Humu Humu Nuku Nuku Apua， 係間條咁樣，大家留意下，睇下見唔見到？間唔中咧就會有隻海龜游過身邊啦。呢度啲海龜咧好似唔驚人咁嘅喎，可以一齊游水嘅喎，我哋。嗱，又見到海龜啦，唔知佢係咪追緊啲魚仔想開餐呢？咁都要留意喎，大家去嘅時候咧要留意翻嗰個浮力啊，要小心啲，唔好掂到嗰啲珊瑚。因為呢啲珊瑚好脆弱㗎，如果你踩佢咧，佢就會死㗎啦。教練咧仲教我哋點樣吹波波，好搞笑。游咗一陣，嚟到呢個海中心有個佢哋叫做 cleaning station 喎，咁咧就有一堆珊瑚同埋有啲魚啦。咁啊教練就話咧會，如果好彩咧就會見到海龜喺度沖涼啦。見唔見到啊？有一群魚咧就會喺度幫隻海龜個貝殼清潔緊啦。咁啊海龜就喺度休息下咁樣，超級 Q。去到咁上下啦，咁隻海龜咧就要再出發起程，拜拜。仲有隻好生猛嘅海膽啊，好過癮嘅，佢勁多觸鬚。咁呢個潛水之旅咧就去到咁上下啦，咁我哋就上翻岸清洗翻我哋個人，還翻啲器材咁樣。之後咧，我哋就搭車去 check in 我哋間酒店。
我哋呢間酒店咧就叫做 Wellers Village 啦，佢隔離咧仲有一個 shopping mall 嘅喎，都好方便。入邊有好多唔同嘅餐廳，或者你想買手信都好啦，咁嗰度都有齊嘅。餐廳方面咧有貴有平啦，佢有 food court 亦都有得 fine dine 都有。行到上嚟呢度就係我哋間房啦，好大，勁大張床，佢仲有個衣帽間咯，咁就擺咗好多英文書俾你睇嘅都。佢哋嘅酒店咧好多咧都有露台嘅喎，咁就行出去就見到勁大個海。佢仲有埋廚房添㗎，咁所以咧如果你哋想嘅話咧，可以自己買嘢食喺嗰度煮。煎下扒咁樣都可以。對出咧就有個沙灘，我中意呢個沙灘咧多過 Waikiki 嗰邊嗰啲沙灘咯。呢度係少好多人，靜好多，嗰個感覺好悠閒。佢每一日夜晚咧，佢都會有一個表演嘅喎，喺嗰個 Black Rock， 咁就係一個傳統嘅活動嚟嘅。咁就有個人會揸住個火把爬去呢個最出嗰嚿石，之後咧佢就會跳落海啦。相傳咧呢個行為咧就係18世紀嗰陣貓兒嘅 King 啊，去證明佢嘅勇敢而做嘅嘢嚟嘅。夜幕低垂啦，咁我哋都喺呢個歌舞表演之下咧食我哋嘅晚餐，咁呢一日咧就結束啦。第二日啦，我哋又出發，咁今日咧我哋就參加咗一個 snorkeling 嘅 tour， 咁咧就會搭呢架帆船出海。一去到嗰個 snorkeling 嘅嗰個點咧，我哋就着好我哋嘅 gear， 之後就跳落水啦。嗰度啲水咧係好清啦，就算唔使潛到落去底咧，都已經見到下邊啲珊瑚，有魚，一眼望到底啊！可以呢個 snorkeling tour 咧係會包一啲 refreshment 啦，出發嘅時候有啲生果啊、嘢飲啊、fruit punch 咁樣啦。浮潛完3個點之後咧，回程嘅時候咧都會有午餐，有漢堡包啦、熱狗啦，都加埋朝頭早嘅食剩嘅蛋糕同埋水果，咁都有 cocktail 啊、酒類飲品都有㗎，所以都好豐富。同埋咧，呢一架係雙體船嚟嘅，即係有2個 hull 嘅，咁佢就好靚、好新淨啦，打理得好好，連個廁所咧都係好乾淨，所以係好舒服啊！成個旅程亦都好穩定啦，就算有風有浪咧，佢都唔會好拋咁樣。大概2、3點左右啦，我哋就回程翻去到我哋出發嘅地方啦。呢啲 tour 咧可以早幾日喺網上邊 book 又得啦，又或者早幾日喺嗰個酒店附近都有啲 booth 可以 book 嘅。價錢方面咧就大概係1000蚊港幣一個人左右。見到咧好多一家大細成家人嚟度假啦，唔知細路係有冇小童假嘅呢？玩完呢個 snorkeling tour 之後啦，咁我哋就揸車去 Road to Hana 啦，一口氣就揸咗大概3至4個鐘，入到去最入 Road to Hana 嘅終點站。到達我哋嘅旅館啦，咁就大概已經係6點幾啦，所以天就啱啱黑咁滯啦。咁中途咧，我哋都冇停任何景點啦。第2朝啦，俾你睇下望出去個景色，出邊咧對出已經係嗰個黑沙灘啦。咁其實黑沙灘佢有好幾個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啦，都係 signature 嘅景點嚟嘅。出邊一個人都冇，勁爽。咁我哋就揸車出發
開始我哋 Road to Hana 嘅回程之旅。好多人咧都係入去嗰陣就會停好多景點啊玩，慢慢去欣賞下佢啲景色咁樣。咁但係我哋因為第一日唔夠時間啦，所以就選擇出翻嚟嘅時候先至慢慢欣賞佢哋嘅景點。嚟到呢個就係佢其中一個農場啊，有個 farm 啦。咁同埋 Road to Hana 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嘢咧，就係朱古力。佢哋有種可可豆嘅，咁就有自製嘅朱古力巴。咁我都買咗一個巴翻去試下啦，咁都幾好食。沿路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啦，咁就會賣佢哋嗰間鋪入邊自製嘅嘢食啦。咁間鋪入邊嘅所有嘢咧都好有特色噶喎。咁例如有佢哋自製雪糕啦，佢哋特別 Road to Hana 嘅嘢飲啦。另外好出名呢個一定要買嘅就係 banana bread 啊，佢哋啲香蕉蛋糕外脆內軟，超好食。佢仲要係新鮮，每一日焗出嚟嘅。食完個香蕉蛋糕啦，嚟到食呢個好出名又係叫 Huli Huli Chicken， 就係燒雞啊！我哋又叫咗個燒雞飯，佢即席就燒俾我哋，勁香口。好食到我掛住食，唔記得影相。另外仲有一個人手劈椰子啦，咁就有個椰青飲，呢個就普通可以唔使試啦。泰國嗰啲最好飲。Road to Hana 咧，嗰啲車路係好窄噶，同埋就彎彎曲曲咁樣。你想象就好似喺香港揸嗰啲大潭水塘啊咁樣，有好多時咧都要讓車啊，單線雙程咁樣都有機會嘅。咁佢望落其實唔係好長啦啲路，但係因為佢好窄，你行得唔快咧，所以就比預期之中會揸得耐好多嘅。咁全程一程其實就大概3個鐘左右。咁我知道咧，有啲人就會即日來回啦，可能一朝早就包架車，有個司機揸你入去，咁就夜晚就揸翻出嚟。咁但係我哋咧就個行程唔係好夾，同埋就全日搭車就好似好悶咁樣，所以我哋就揀咗喺 Road to Hana 嘅終點瞓一晚啦，第二日先至出翻嚟。嗰度咧就好似一個熱帶雨林咁啦，間唔中會落少少驟雨，咁同埋都有好多沿途嘅行山小徑㗎喎。中意行山咧，其實都可以去行，咁有啲竹林啊等等。沿途咧嘅景色係好靚，間唔中會有個沙灘有海咁樣。咁都建議咧唔好去 Road to Hana 太趕啊啲時間，因為咧有時如果中途有人撞車啊，有交通意外咧，咁或者塞車咧，咁就好難預啊嗰啲時間。就好似我哋呢一日啦，咁就揸車出去嗰陣咧，都有一個路口塞車，因為就關係到有個人唔肯讓路，咁對面又褪唔到車，咁就擾攘咗都半個鐘左右。嗰個心情咧就要寫意少少啦，唔好成日要計時，好趕行程咁樣咧，咁就 enjoy 唔到佢呢段路啦。最好咧，你同一個中意揸車嘅人去呢度啦，咁佢就會好開心，因為佢度啲路咧就好似頭文字 D 咁樣喺度轉嚟轉去，轉嚟轉去。完咗 Road to Hana 咧，我哋就搭翻飛機翻去 Oahu Honolulu 嗰邊啦。呢一日咧，我哋就出發行一個山，叫做 Coco Crater Trail。Coco Crater Trail 咧出名啲乜嘢咧？就係得一條路直上，極斜，行樓梯咁樣。陣間你哋就會見到，就係呢度啦。呢條 trail 咧就一共有1000幾級樓梯啦，其實佢又唔算好長喎。話說喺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呢個係一個重要嘅軍事據點，咁就係用嚟睇住晒全個海岸嘅。咁呢一條 tramway 嚟嘅，其實即係有個纜車路啦，咁就係當時用嚟運送啲物資去到個頂嗰度咁樣嘅。咁另外佢自己咧都係一個火山口嚟嘅喎。上一次佢爆發咧就可以追溯到大概7000年前啦已經。咁佢咧其實就唔係好高嘅啫喎，咁咧都係300幾十米嘅啫。咁佢
去到中段啦，有部分嘅路軌咧係會變咗架空嘅喎，咁就係比較危險嘅。你可以見到啦，下邊其實係大概有2-3米嘅空隙㗎，咁咧佢都提供咗隔離嘅小路可以俾你繞過去嚟行啦。咁但係咧都有見到好多好勇猛嘅外國人，咁咧就可以喺嗰邊危險嘅路段繼續行落去嘅。如果想挑戰下咧，都要小心啲啦。過咗嗰個架空嘅路段之後咧，我哋就繼續行上去啦。我哋行嗰日咧就唔係好多人喎，都幾鬆動，行下唞下咁樣，又望下風景啦。行到上去望落去咧，其實係可以見翻晒下啊烏馬貝，即係恐龍灣嗰邊，都好靚風景。同埋咧行上去係完全冇遮掩噶，所以如果拍晒咧就一定要擔遮咯。終於都上到嚟呢個差唔多到頂嘅瞭望台啦，望落去咧見晒成個 Waikiki 嘅海岸啦。行咗差唔多1個鐘鬆啲左右啦，都唔算好耐嘅，可以喺度坐下飲個茶食個包。咁唞咗一陣啦，咁我就繼續行上去啦。其實就呢度應該仲有10分鐘嘅路程左右啦，咁就到頂啦。可以睇到成個 Coco Crater 㗎呢度。唞夠啦，咁我哋就開始返歸啦。落去咧就好快嘅啫，大概半個鐘啦。不過一開始咧有少少高處不勝寒啊，有少少畏高嘅感覺，就每一步咧都有啲驚。事關咧佢頂段部分嘅路咧係比較斜嘅，同埋佢得一條直線啊嘛，就好似要跌落去山咁樣，所以咧都會見到啲人係扶住一步一步好小心咁樣落去。終於都落到山啦，可以唞啖氣休息下。第2日啦，你估下我哋而家去緊邊？估唔估到呢？估唔到噶啦，我哋而家去緊跳降傘啊，去夏威夷 Skydive。咁咧佢就可以網上預先 book 嘅，咁預先 book 咧就有優惠，同埋咧3個人一齊跳嘅話咧都會有優惠噶。咁咧佢成個 process 咧就大概係2至6個鐘，咁 at least 都要2個鐘嘅。咁咧就算你預約好晒啦，有晒時間啦，咁但係咧佢實際嘅時間需要幾耐咧都好難講噶，因為咧有時要天氣啦，又或者要睇下嗰日多唔多人啊，飛機順唔順暢啊等等，咁所以咧都要預多少少時間。一跳完降傘咧，我哋就勁趕飛車去參加一個又係 snorkeling 嘅 tour 啦，咁就去呢個 Kaneohe Bay 喎。咁咧嗰度就有個叫做 sandbar， 咩意思咧？即係其實係喺海中心啦，咁但係咧佢就係好淺水，咁下邊咧就有啲沙咁樣，潮退咧係有機會係啲沙係會喺水上面嘅。唔講唔知喎，呢度咧其實之前就係加勒比海盜 Jack Sparrow 嗰套電影啊，曾經就喺呢度拍過其中一幕啦。咁呢個 tour 咧就包架船，我哋就可以出海啦，去到嗰個位有啲浮潛嘅工具俾我哋借俾我哋用啦，咁就同埋有個 pontoon， 咁就可以俾我哋喺嗰度瞓下曬下太陽。嗰度咧浮潛都好靚喎，啲水咧好淺，其實小朋友咧都可以企到喺度。咁另外咧就好多魚，同埋好近啲珊瑚，
咁再提下啦，啲珊瑚咧係唔可以掂㗎喎，因為一掂佢咧佢就會死㗎啦，所以大家就小心啲。另外咧，佢仲有得借 kayak 俾我哋玩啦，同埋啲 stand up paddle 都可以借，勁誇張咯！你見唔見到啊？啲魚係勁大條啊，好似條條都可以食得咁樣，直頭勁過海洋公園嗰啲水族館啊！咁今次嘅旅程咧就係咁上下啦。臨走之前咧，同大家介紹呢個 musubi 好好食，即係飯團啊，香港即係類似華魚結咁樣，好出名噶喎。咁另外咧喺機場記得買呢個菠蘿形狀嘅曲奇，都係好好食喎。但係咧佢小心啲，有好多翻版噶，佢呢個正版嘅先好食嘅。咁夏威夷之旅咧就咁樣告一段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